老人家，你哋喺度做緊乜嘢啊？講俾我聽下。跳活力舞咯，而家興啊嘛，乜你唔知嘅咩？知就知。不過呢啲通常都係後生仔嘅玩意嚟噶噃，乜你哋都啱㗎？我哋啱，乜唔啱啊？你估我哋仲係以前啲老古董啊？其實我哋同啲後生仔一樣咁有活力㗎。人眼似飛鏢，輕輕射目標。喂，小心啊婆！喂，活力還活力㗎，你咁搞法，一陣扭親你嘅腳麻鬼煩㗎啦。唉，你同我頂，我哋有專人指點，唔會扭親嘅。我哋仲有步法添噃，你估亂嚟嘅咩？睇落又係似模似樣㗎喎。除咗有步法，仲有好多特別嘅手勢添噃。喂，阿婆啊！哎呀，唔好叫我阿婆啊，叫我阿嬸，叫老曬。好啊，阿嬸，點解你會學呢種舞嘅呢？有兩個理由嘅，第一就好玩啦，因為有好多花式變化；第二，為咗證明其實我哋啲老人家一樣可以參加呢類活動，舒展筋骨嘅。咁你學咗幾耐啊？幾個月咯，你睇下我跳得幾好。我今年70幾都係咁跳啊70幾啊？唔似喎。梗係啦，我嘅秘訣就係跳舞啦。啊係啊，我哋有時會出去參加比賽添㗎。嗱，呢啲咧就係獎杯啦，威唔威啊？哇嚇！有咁多獎杯，真係唔到我唔服咯。睇你哋啲後生仔以後仲敢唔敢睇小我哋啲老人家，話我哋冇用？我一向都係敬老主義者嚟嘅。我忽然間希望自己快啲老噃。點會咁㗎？你後生搖搖，點會想快老㗎？唉，你有所不知啦，因為我都想同你哋一齊跳舞啊嘛。跳舞啫嘛，隨時歡迎。不過你哋後生咧就應該同翻啲後生仔跳舞先至有情趣嘅。估唔到香港啲老人家，佢哋唔單止有活力，仲好知情識趣添。